全沙這都是為你關注，就算得 QK 也在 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何基佑、多兒黃君賢。來發現。頭先咧 Bowie 咧都有提到咧，就係除咗同老友記佢哋去教佢哋煮嘢食啊嘅嘢嘅時候咧，都有教中學生喎。係啊，冇錯。我想問，咁教中學生係嗱，有咩技巧？係啦，有啲咩嘅？係咪有啲科學嘢㗎？頭先我聽到就話落啲醋嘅話，啲顏色會轉嘅。係啊，我哋依家咧教嘅中學生咧，就通常譬如教係一啲果醬啦，你煮果醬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加糖啦，咁啊點樣利用嗰啲生果嘅酸性，跟住加埋啲糖，就形成咗啲果醬。咁其實全部嘢都係有啲化學嘅原理喺裏邊嘅。咁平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去飲嘢咧，有陣時你會見到一啲飲品咧，會有一啲唔同嘅顏色出現嘅，係啦。咁其實咧，嗰啲都係一啲有少少化學嘅成分喺裏邊嘅。咁例如，唔係佢個密度唔同咁。唔係啊，嗱，譬如有陣時有冇飲過一啲藍色或者紫色嘅物體嘅飲品啦？有見過啊。咁嗰啲其實咪就係一啲化學嘅原理喺裏邊咯。咁唔係一啲顏色色水嚟㗎，即係唔係添加㗎。咁譬如我知係啊，天然㗎嘛。係天然蝶豆花，咁我哋加一啲檸檬汁落去。咁佢就會變咗顏色啦。咁其實呢啲咪都係類似一啲化學嘅原理啦。咁會變咩色啊？又係紫色嘅藍色咯，係啦，冇錯啦。跟住變紫色，藍藍地色。係，跟住如果落咗檸檬，因為個酸性一 hit 咗落去就變紫色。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其實你望到個顏色好靚咧，或者有呢個元素咧，咁又會引起嗰啲中學生望到嘅時候，咦，又覺得好特別喎。我而家都覺得好特別。係咯。咁整果醬係整咩果醬咧？咁呢間我哋通常會整藍莓嘅果醬，藍莓嘅果醬。因為藍莓嘅果醬咧就比較容易揾到個材料啦，即係超級市場一定有得賣啦。不如你順便就順勢講下啦，一開始點樣去？首先就買藍莓啦，買藍莓，跟住清洗啦。咁清洗嘅時候點樣可以清洗得佢乾淨？唔係咁浸過，係啦，冇錯啦。嗱，落鹽、落麵粉、落生粉，其實原理都係一樣。我哋係製咗一啲密度，令到裏邊污糟嘢可以走出嚟。咁呢個又係有少少化學咯。OK，咁洗乾淨之後，我哋要就純粹用水沖就有陣時爭啲啲，係啦，浸下揾啲鹽或者生粉嗰啲 OK，浸下麵粉都 OK。試下先。跟住叉下佢，等佢嗰啲藍莓嘅表皮破咗，即係爛咗，係啦。咁其實咧係啦，其實嗰個表皮咧有個果蠟，天然嘅果蠟。係。咁呢啲咧又係對嗰個，即係你又會係保護咗嗰個藍莓，咁你又會了解多少少啦。咁跟住原來跟你撈糖啦，落糖撈完，你又會見到佢有啲天然嘅藍莓顏色。好靚，跟住慢慢你會見到佢有啲乾嘅藍莓，篤下佢篤啲窿之後，跟住就揼啲糖落去，同佢一齊撈完之後，你會見到佢黏黏，有啲醬，有啲糖膠，即刻係啦，係啦，跟住有啲顏色開始好靚。跟住我哋預備咯，個鑊放落去，加熱嘅時候，你會開始見到初頭淨係啲黏稠，跟住慢慢煮下。你個火係幾大啊？中細火。咁其實同時我哋又加埋檸檬汁落去撈噶啦。咁檸檬又令幾多度咧？個檸檬通常200克至300克落，大概一個至個半啦。我都幾多係啊，一個係 OK 嘅，個半咧就即係有陣時我哋想中和翻個甜咧，咁我就中意落多少少。係一路煮，你又會見到嗰啲藍莓醬咧，啲水開始慢慢又越走越多。我初頭冇落過水，越走越多。咁啊，見到佢開始水多啦，開始見到嗰啲藍莓咧個樣咧，又變咯。原本巢巢地，跟住發脹。變到好似珍珠奶茶咁嘅珍珠，圓盤碌啊，係啦，圓盤全部膨脹晒，跟住開始又慢慢收翻細咯，開始稠啦，咁嗰陣時接近啦，細中細火，冇錯啦，咁個過程咪一路慢慢觀摩，佢嘅變化，望下佢嘅變化，見到佢嗰個濃稠，見到佢嘅膨脹，見到佢嘅收縮，係啦，成個過程你就要慢慢喺度摸下望下啦，咁其實唔係好耐嘅啫。收縮係咪已經差唔多？差唔多啦，係啦，見到佢一稠咧，我哋揾啲鑊鏟
推，開始見到佢有條痕出現，咁啊搞掂啦，咁啊 OK 啦，即係檸檬汁加佢嘅啫，係啦，咁下次千祈唔好煮到，哇！我未變到藍莓醬煮結啲，哇！咁大件事啦，係好容易就係用呢個，係啦，跟住點咧？點算咧？跟住撩唔到噶啦，因為佢一攤凍咗少少硬晒噶啦。係啊，咁如果你呢一個攤凍咗會係點啊？都係果醬狀，果醬狀。即係平時你撩嘅，係咪攤凍咗就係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噶啦？係。但係就當然唔好似啫喱麵啦，嗰啲係加咗一啲添加劑啦，嗰啲就係假噶啦，冇錯啦。咁所以就睇，咁我睇到會好雀躍嘅，因為你係教緊佢嘢嘛，即係一啲即係化學啊，兼煮嘢啊。咁係咪糖嘅比例都好精準，先至可以出到呢一個咁嘅濃稠度？大約有個比例啦。咁但係你話係咪要好精準？咁其實生果咧本身嗰個酸甜其實都有輕微嘅差異。係啦。咁所以其實話好精準又唔係嘅，係啦。咁啊大約都 OK 嘅。就視乎嗰個人如果想甜啲或者冇咁甜，係啦。咁但係糖落得夠咧，佢嗰個防腐能力就即係保鮮能力又強啲啦，係啦。咁啊，但係自己整咧，因為冇落防腐劑啦，咁所以通常都係新鮮啲食啦，一個星期左右啦，係啦，咁啊 OK 啊。其實大部分生果都可以做到啊。係中學生對煮嘢嗰個熱愛係咪同即係疫情有關嘅咧？你覺得？哦，可能咯。即係你疫情前冇咁多學校嘅邀請啊，定還是點咧？唔係嘅，都有嘅，係啊，係都差唔多啦。即係課餘活動嚟，課餘係啊，都係課餘嘅，係啊。以前我哋咧係有嗰啲 cooking class 嘅，係 compulsory，即係你一定要上嘅。係，但係嗰陣時你哋應該麻麻地喎，我係企喺度。嗱呢個咧就係關你自己本身中唔中意啦。係，但係咧冇得中唔中意啊嗰陣時。係，因為佢一定要上，跟住但係咧就冇咁多頭先聽嘅，即係果醬呢啲係好似。即係容易啲處理，因為你以前嘅細個嗰啲 cooking class 咧，佢話煮碟餸出嚟，咁可能係3個同學仔一 group 嘅，哇！我即一嗰下覺得好大壓力啦，跟住就變相其實好多同學都真係即係大家都煮唔到最尾嗰碟餸噶啦，整春卷我記得好麻煩噶真係整春卷唔係同埋有壓力嘅，係啊有壓力嘅，係啊。有壓力係因為佢有限嘅時間，你個課堂太短，其實 enjoy 唔到嗰個過程，enjoy 唔到嗰種興趣。係你有興趣就會做得好噶啦。同埋而家我諗你去教嘅時候咧，啲學生係自己主動嚟上堂噶嘛。都係都老師叫佢哋嚟上堂嘅，都係嘅，都會係啊。但我都曾經試過有啲學生係真係被逼嚟嗰啲咧，你個 feel 係唔同嘅。佢哋係點樣嘅咧？冇乜表情，唔投入，唔係咁我哋就要諗你點樣時間過，點樣令到佢有興趣，引一引佢，咁就盡量令到佢跳翻入嚟啦。咁你好好喎，你咁樣係咪啲大人真係唯有係咁嘅啫？唔係，因為我記得我自己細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係麻麻地讀書。咁如果有一個人有興趣令到你跳到入去咧，咁我就會好開心啊！係，即係你可以重俾個機會自己先咯。冇錯，你以心為心啊！冇錯，我會喺佢哋角度諗一諗。通常啲男仔多定女仔多？嗱，依家好特別嘅喎，好多男仔其實係投入嗰啲女仔，而係做得好好嘅。係啊，我曾經有個中學生真係好主動行埋嚟握我手，我好多謝你，你真係搞得好好。係，我而家4個女朋友都係咁樣翻嚟嘅。係咩？你唔好咁啦！我4個女朋友都係嗰食嗰個蘋果批。但係中學生只依家攞阿媽嘅廚房出嚟教飛啊！咁係啊！咁啊，但係啲嗱咁講喎，你諗下而家最叻嘅廚師係男定女？真係啊，咪就係男仔咯，男仔比較多啲係啦。咁其實呢個都關一個體力啦，體力事啦，耐力問題，絕對係啊，係啊。因為其實煮嘢啦，你話啫，其實都係一件辛苦嘅事嚟。係㗎，你淨係企喺度咁耐啊，係啊，已經辛苦。係啊，企喺度係攰啊，係啊，即係唔使你做嘅，係啊，又要大力啦。都係嘅，冇錯。唔覺得你係真係咁諗下？係冇錯。我俾呢個藉口自己又 keep 住呢個身形。咁我真係冇乜 potential，所以即係揸鑊鏟都冇力就係咩意思啊？句說話就係話，咁阿毛爺，你煮咁多嘢吓，有冇一啲嘅菜式都你初接觸你覺得喂真係好難？你覺得難度最高嘅係乜嘢咧？你要練好耐啊，先掌握到。難度最高啊？最複雜嘅你覺得？最複雜，其實煮嘢食咧，如果我覺得一般屋企家庭煮咧就輕鬆嘅，即係你其實因為你隨意一啲，其實啲食材自己配嚟配去都得嘛。咁但係好老實做甜品咧，
個準程度其實真係要好高嘅，咁亦都可以訓練到自己嘅專注力嘅。咁你嗰個即係譬如酥皮啦，呢啲其實都係啦，或者麵包啦，其實我哋講我覺得都係要專注啲咯。你酸種啊，淡最近好中意嘅啲酸種嗰啲，係咯，係啊，其實一整呢啲咧，你個人專注咗，其實都係一個減壓嘅良方嚟啊！我自己覺得係點樣減到壓啊？可以，因為你專注咯，係啊，因為你譬如你壓力嘅意思係話你真係某一件事令到你有啲困擾，但係而家你咧做緊呢一件煮嘢食件事咧，你專注喺呢件煮嘢食嘅時候咧，你就忘記咗嗰啲困擾嘅事情。因為你一定要好專注先唔會出錯。如果你一心多幾用咧，跟住你嗰樣嘢就唔專注咧，唔專注就失敗。好明顯俾翻你睇。而家啲人成日都提倡啦，就話煮嘢食要俾個心啊嘛。係啊，冇錯啊，冇錯啊，係啊，食嘅人咧係會感受到你煮嘅時候嗰樣嘢係有冇用心嘅。係因為嗰個幼細咧，你係睇得出嘅。嗰個粗糙同幼細咧，就係你有冇心啦。係啊，冇錯，係真係㗎。嗱，Bogie一陣間咧，你就唔好吝嗇，你教我哋整翻一味嘢。我哋今晚咧就真係落廚試啊！打算唔止一味。係咩？你盡量講。好，睇下時間夠唔夠啦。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何基佑、多兒黃君賢。來發現好，而家咧就上堂學一個餸先，係交俾你啦，Bogie。我哋就整簡單嘅，我哋今日整凍嘢啦。好，係啦，咁我因為啱啱整完呢個醉蝦啦，係啦，真係好好味啊！啱啱搞咗個35人嘅 party，咁啊，跟住嗰個朋友話俾我聽，個醉蝦最快食晒，咁啊好啦，我哋整個醉蝦啦。個醉蝦好簡單，第一件事買新鮮嘅蝦，係啦，買邊隻蝦好啲咧？係真係一定要買海蝦咧？都唔係一定嘅，買基圍蝦都 OK。基圍蝦，咁啊，基圍蝦都唔係咁容易買到啊。係啊，去相熟嘅。基圍蝦先至難買。係相熟嘅，見到靚仔噶嘛，活喐噶啦，梗係。咁啊，買翻嚟通常咧就剪晒啲鬚啲尖吉嘴嗰啲就剪晒佢先啦。咁啊，係啦，咁啊洗佢，咁啊薑葱就落煲水滾咗，係啦。咁咪提一提先。第一件事記得喺冰箱咧就攞支冰水，即係冰咧就我通常就揾啲飲完嘅水樽咧就入咗啲水咧就放定喺冰格嘅，係即係冰嘅。係啦，咁啊喺屋企有陣時唔係下下都有冰粒噶嘛，咁啊雪定1-2支咧就放煮嘢食嘅時候攞出嚟用，係啦。咁啊第一件事你雪櫃要備用咗呢個先，有冰啦，係啦冰啦。咁啊跟住咧蝦咧就洗乾淨剪晒呢啲之後咧，咁我哋薑葱咧就煲滾咗，就放啲蝦落去，一霎基本上見到佢轉色咧，一轉色，基本上就倒起佢隔咗啲水啦。係咁啊，攞呢個冰出嚟，就即刻浸住啲蝦，係啦。咁啊，順便喺個冰嗰度咧，就再捽下。有陣時我哋剪完啲鬚，剪完啲吉嗰啲嘢咧，有陣時會有啲，仲有啲流喺度，蛋白質嗰啲白色嗰啲，係啦。咁嗰啲咧就黐住隻蝦嘅，係啊。咁啊嗰啲浸咗出嚟咧，有陣時會影響咗你本身酒。有陣時我哋浸完咧，嗰啲酒咧再用噶嘛，咁啊唔好俾佢影響佢啦。咁我哋就喺度順便洗整乾淨佢，同埋都靚啲啦。冇錯啦。咁啊，跟住我哋就預備呢個曹佬啦，跟住就紹興酒啦，跟住俾啲冰糖。我就通常攞啲冰糖咧就煮少少煮溶，攞水煮溶咗攤凍嘅，咁啊跟住咧就加咗呢個曹佬，加咗呢個紹興酒，咁啊跟住係啦，冇錯啦，咁啊中意嘅咁啊俾頭先喺霎呢個即係煮呢個糖水嘅時候就俾2粒紅棗啦，係俾2粒紅棗啦，跟住俾少少杞子啦，咁啊溶咗之後就係裹服佢，係啦，咁啊跟住等佢成碟嘢靚啲啫，係啦，咁啊啲蝦凍晒啦，即係浸凍晒啦，咁我哋就頭先調咗嗰個酒，浸佢啦，咁啊自己試味，咁其實咧有曹佬咧本身咧已經係夠有鹹味，唔使再加魚露，唔使再加其他嘢噶啦，咁啊好簡單，咁啊試咗個啱嘅味，咁樣俾咗啲糖水落去試一試，因為曹佬比較鹹，係。咁啊，俾啲糖水浸試咗味之後咧，靠佢嘅命脈啊！係啦，係啊。咁我哋就將嗰啲蝦咧抹翻乾啲水，就放落去浸。咁啊，浸咗咧就由佢就咁放喺雪櫃啦。咁啊，浸幾耐咧？隔晚4個鐘起，至到第二日24小時都冇問題。係啦，咁你話再有個殼保護住。咁但係再浸耐啲。
浸，我試過浸咗2-3斤，係啦，食唔晒，食剩咗再浸咧，咁啊2日咧其實都 OK， 不過咧我就覺得濃得滯，係啦，濃得滯，避走啲，係啦，冇咁清啦，係啦，冇咁清，係冇個啦，冇個鮮甜度，好似係個酒蓋咗佢啦，蓋咗啦，咁嘅鮮味，4個鐘至到1日咧，即係24小時到啦，咁我覺得係合適嘅，咁啊撈起一啲蝦嗰啲醉汁咧。鮮味啊，咁啊留翻嚟浸多次，下次我哋留翻嚟浸鮑魚啊，新鮮嗰啲活鮑咧，咁啊可以又留嚟浸多次啦，係浸多次啦，咁啊唔愛啦，咁啊可以啦，咁啊係好煮完餸啦，我哋找緊食甜品，甜品啊，咁啊甜品整個好簡單嘅，咁有時我哋喺屋企咧成日搵人煮餸，或者煮甜品會用剩啲忌廉，咁我哋淨係用嗰個忌廉。加一個餅碎，咁啊個餅碎咧我哋叫瑪利餅碎，咁啊喺超級市場有得賣噶啦，係冇錯啦，或者係其實喺你假嗰啲得唔得啊？都得嘅，不過咧就硬口啲，冇咁軟滑，整一個好簡單嘅木漢布甸。有冇聽過？有，澳門好出名噶係嘛？排隊食噶嘛，好簡單，就得2種材料噶咋。係啊，咁啊，我哋咧其實會喺打忌廉嘅時候咧，忌廉用剩幾多，你咪即係喺屋企簡單啦，簡單啲啦。咁我通常我哋加少少煉奶，加煉奶啊，加煉奶，叮咁多煉奶，令到佢有少少甜味。跟住咧打到佢，係加咗煉奶先去打得到噶，打到。加煉奶打到咧唔好咁勁，打到好似一個溶咗嘅軟雪糕狀態，即係打緊嘅時候有啲痕，停咗之後咧隱約有啲紋出現就得啦，就停噶啦。將啲瑪利餅碎揼到碎晒，呢個身子好啊，跟住揼到碎晒之後咧，就喺個杯嗰度咧求其攞啲碗攞啲杯靚仔啲咁啊，滲咗一層餅碎，跟住就將頭先嗰啲忌廉就掉2羹落去，啱啱冚到啲餅碎又落忌廉，餅碎忌廉，如是者你睇落到幾多層咯？咁啊落到有3-4層咧就搞掂啦。跟住哇，好處係咩咧？放冰格當雪糕，放冰格都得㗎，直頭係要放冰格。係啦，放冰格，你整幾杯，我今日食2杯，留翻2杯，下個禮拜食都冇問題。哇，係啦，冇錯啦。一於翻屋企就去整㗎。係啊，你對我的愛充